我會帶你睇下我點樣由Ottawa 路坐通宵巴士嚟到 Quanka， 咁嚟到有大鑊啦，冇咗網絡，咁跟住咧就喺 Airbnb 呢度等咗1個鐘頭，睇下我個遭遇點。不過我同樣都會介紹新一間 Airbnb 嘅情況點樣啦，希望大家慢慢欣賞。拜拜。啱啱落咗車，坐咗睇下呢邊做咗 YouTuber 之後咧，落咗車第一件事咧就而家要拍攝下呢個最現實嘅實況。嚟到呢啲巴士站，嚟到厄瓜多呢啲巴士站，當然好多嘢呢度就唔係咁完善啦。你睇下好緊張啊，成個氣氛。不過呢度啲人好友善㗎，見到需要幫忙咧，佢就會指導下㗎。咁啊，順便大家睇到呢度水質嘅環境啦。一落車，琴晚坐咗12個鐘頭車，12個鐘頭車入邊黑掹掹，8點鐘坐到今朝早，而家7點鐘，又要去廁所。去咗2次廁所，喺架巴士好困難去廁所，黑掹掹又冇開燈，搞到鬼死咁尷尬。而家出到嚟啦，就第二個問題啦，發現個手機冇咗網絡，呢啲情況偶然會發生，完全唔知咩事嘅。好多可能啊，有陣時過咗期啦，有陣時或者張 SIM 卡過咗第二個國家冇用啦，諸如此類，唉，林林總總。而家嚟到呢度就係 Quanka 啦，有好多的士，但係最主要因為我琴日啦個 Airbnb 個 host， 唉，佢又未俾晒資料我喎，所以而家我又冇儲存到我啲個地址喎，而家都唔知點去嗰度喎。好啦，唔講住啦，我要睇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先。睇下出到嚟呢度會唔會好啲，會有網絡啊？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估唔到咧，坐咗12個鐘頭巴士喺呢個 Ottawa 路過到嚟呢度，嚟到呢度你睇下呢個門鎖壞㗎，等咗45分鐘都入唔到。呢度有啲工人坐喺度等緊，完全都入唔到去。睇下幾慘。好啦，hello。係啊，say hello 啊！咁跟住啦，我係曾經同呢個戶主溝通過，我係訂咗房，琴日昨天3點鐘 check in 嘅應該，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取消1日，今日就提早 check in，佢話唔得。咁所以啦，好嚴謹㗎呢個 Airbnb 戶主。唔記得倒垃圾又罰錢，乜又罰錢，我睇下佢點樣同我計算。OK， 啲係咁嚴謹嘅人做嘢，但係最終咧個結果個 come out 係咁差嘅。所以你諗下，而家我等咗45分鐘啦，已經就嚟8點啦，8、9、10、11、12、1、2、3，即時啦，提早7小時 check in。如果我取消1日訂房嘅話，唉，不過都算啦，而家我都未知等到幾時先有人嚟。呢度有啲本地工人都等緊，咁我覺得最大機會啦係呢啲咁嘅鎖啦，好簡單嘅啲鎖，完全係冇電啊！入到嚟啦，無端端有個女人走出嚟開門，都唔知咩事。呢度，哎呀，入咗嚟啦，等咗差唔多50分鐘啦。好啦，睇下先，黑掹掹喎，開燈，
嗱，真係好現實㗎，我真係啱啱入嚟啊，冇預先準備啊。OK，睇睇，其實咧喺 Airbnb 咧，即係呢一個直頭係入去景點嘅感覺啊。因為之前可能嘥咗1個鐘頭去揀地區啦、地點啦、同 AI 溝通啦，同埋睇下嗰啲價錢啦，仲要睇下佢嘅設施啊，睇下相片啦，仲要睇下嗰啲住客過往幾十個評語啦，各方面揀先揀到，最終而家就揭盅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哎呀，首先睇下呢度點先。哇！呢個門好難開。羅馬歐與朱麗葉啊！呢度係咪喺度？睇下個頂先。街景 OK， 咁就好似 OK 嘅喎，好似幾靚喎呢度。總之乜都佛㗎啦。幾個人喎？有個睇下先，係啦，有個電磁爐啦，都好，有個微波爐，有抽油煙機，基本上都靚嘅，整齊、清潔，有糖有咖啡，有奶，呢個奶唔知係鹽定咩嚟嘅？睇下咩設施先，有個袖珍雪櫃。有刀叉，夠用啦刀叉。睇仲有咩先？佢都應該擺得好整齊嘅。嗱，呢個擺得幾整齊啊！刻意安排啊，你睇唔睇到？刻意安排。哎呀！跟住就上呢條樓梯啦，因為可能大家都唔知道我坐咗1年輪椅，我而家仲係傷殘人士嘅身份啊！不過如果仲坐輪椅啦，真係去唔到旅居啊！哎呀，睇下呢個挑戰啊！哎呀，睇下咁，睇下得唔得？睇唔睇到個樓梯先？哎呀，走失咗啦！個鏡頭已經有個幾骨子喎，呢度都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俾個正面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介紹到而家咧，仲有個櫃啦，呢度都好彩有啲櫃，就係咁啦。哎呀，睇下先嚇，去翻個正面先。介紹到而家啦，我諗差唔多啦，應該要休息一下啦。坐咗成晚巴士都瞓唔着。啱啱落到嚟屋企樓下，咁咧就見到對面有啲攤檔喎，好似新年咁啊！過去睇下咩料先。睇唔睇到？係咪好似新年咁啊？紅紅綠綠，睇睇先啊！睇下啲幾靚，唔係喎，係個背景嗰啲牌紅。睇下先，轉咗左手揸下得唔得先？轉唔到手。有一排睇喎，睇呢啲精品啊！我覺得好靚喎。
不過冇乜心機睇啊，好多啲水晶。好啦，睇下呢啲先。哇，好靚喎！Hola. Hola. Do you speak habla inglés? No. Habla español? Sí. Say something. Hola. Okay. It's so beautiful. ¿Cuánto esto? Eso vale $3. $3. Oh, very good price. You know. Just a minute. Es de Sama, pero. Sama. What? De Sama, no es acero, es Sama. Sama? Sí, Sama. Es otro material. Okay, let me stop. Okay, thank you. 呢個真係原來搞咁耐， Tranqui. 搞咁耐，死啦！整咗耐啦，掹唔翻出嚟啊！大鑊，搞咗幾分鐘啊！No, no. Donde no te puedas comer.